大家好，我係 Terence。今日咧，我其實係想講後大腿嘅伸展㗎。咁我其實之前咧都有講過好多後大腿嘅伸展㗎啦。咁影片咧我都唔止拍第一次㗎啦。咁但係因為又有朋友咧去到問我後大腿嘅伸展，其實我哋應唔應該去到晾起隻腳啊？即係遞高喺一啲嘅欄杆啊上面啊去到做。咁所以咧，我見到既然又有咁樣嘅疑問咧，我就再開多一集去到解答啦。嗱，其實咧，當我哋去到做後大腿嘅伸展嘅時候咧，我哋最常見嘅當然就會係坐式啦，坐喺地下度啦。咁又或者係坐喺凳度嘅，咁啊會係方便一啲嘅長者啊。咁又或者就算唔係長者都好啦，我哋坐喺辦公室咁冇理由會坐喺個地下度噶嘛，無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坐喺度凳度伸展，其實都一樣可以嘅。咁相對安全啲，同埋喺任何嘅地方都做得到添。咁如果係站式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一樣可以嘅。咁只不過咧，有好多時候我哋為咗係增加我哋個伸展嘅效果啦，可能自己覺得咁樣伸展得會係好啲啦，又或者係覺得自己隻腳晾得越高，就代表自己個柔軟度越好越勁，咁所以就晾到去好高嘅欄杆度啦。咁就係有朋友問我啦，喂，晾到咁高，其實有冇問題咧？定係究竟我哋係越晾得高就代表越好咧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，我哋後大腿咧，其實會係連接住我哋個盤骨嘅，咁同時間咧會係連接住我哋嘅大腿骨啦，即係呢一個啦，大腿骨同埋我哋小腿呢一邊嘅骨頭嘅，咁係連接住呢一啲嘅位置，咁先至係可以令到我哋個腳係屈曲上嚟啦。咁同時間仲有一個嘅功能嘅，就係咧我哋個呢個叫做寬伸，即係將我哋整隻腳向後扔呢一下動作。咁我哋咧，其實一個人嘅人體咧，其實佢係好奧妙㗎。你想做嗰個動作咧，佢會係出盡辦法俾你去到做㗎。咁如果例如咧，其實我自己我晾到咁高咧，其實我係個動作會係錯晒嘅。咁我話俾大家知咧，點解會晾上錯晒？因為我柔軟度其實都唔得，唔可以晾到咁高。但係我一樣可以將隻腳擺到上台上面，伸直隻腳一樣冇問題。好啦，我晾上去，我話我唔得㗎嘛，但係其實我都一樣照樣晾到上嚟㗎。但係咧，我晾咗上嚟嘅時候，其實我係用咗另外一啲嘅肌肉去到代償，令到我做到呢個嘅姿勢啫，就係產生盤骨後傾啦。其實當盤骨後傾嘅時候咧，通常我哋都會伴隨埋我哋個下背會係變成係攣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會令到我哋隻腳可以抬到上去啦。因為當盤骨後傾嘅時候，我哋個後大腿嘅肌肉咧係會縮短翻啦。咁我哋咧先至可以有空間擺腳上嚟，唔會話因為扯住晒隻腳個後大腿而令到做唔到呢個姿勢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咧再向前傾啊嘛，因為通常都會咁做啦，再向前傾落去。你睇下啦，如果以我嚟講嘅話咧，可能有啲朋友會做得到啦，佢柔軟度高，但係我柔軟度咧喺呢個時候其實都已經係，即係我柔軟度後大腿其實唔係太差嘅。咁但係如果我要晾到上嚟呢個位置，其實我都會好困難。我要落去嘅話咧，其實最終係點咧？最終我係會變成彎腰落，跟住個目標咧就會變成好似我個頭要去到掂到隻腳咁樣。但係其實我一路做緊個動作咧，都係做緊彎腰啫，而唔係繼續去伸展我嘅後大腿。如果我喺呢個時候我要繼續伸展我嘅後大腿，其實係要做咩動作咧？個人其實係唔需要彎腰，其實我而家要係做盤骨前傾喺呢個時候，刻意扭翻向前。即係咧，類似我而家呢個時候做趌 pat pat 嘅動作。嗱，可能你會覺得，點樣去到令大家容易啲理解咧？我哋做翻個最簡單嘅動作啊！平時大家應該都有做到嘅，一隻腳曲，另外一隻腳直伸出去。嗱，今次咧，我哋整隻腳嘅腳掌係黐住個地下嘅。好啦，身體向腳尖方向。嗱，然後我哋唔好壓落去住，個人唔好壓落去，你稍前傾少少得㗎啦。然後唔好再壓落去，我哋做一個趌 pat pat 嘅姿勢，喺呢個時候做趌 pat pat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其實個姿勢當然係好細啦，好細微啦，但係你都會見到嘅。見唔見？我而家係開始有趌 pat pat 嘅姿勢，你自己都試一試。其實當你一做個趌 pat pat 嘅姿勢咧，你後大腿你就會覺得係扯住㗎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係做盤骨前傾嘅時候，呢個動作即係我哋所講趌 pat pat 啦，頭先講咗，就會令到後大腿拉長㗎啦。嗱，有另外一個嘅方法咧，可以令到大家咧喺個 mindset 上面，即係我哋成日好多時候做運動咧，都係講緊我哋個意念係點樣去到處理嗰個動作嘅啫。你試下將個意念唔好諗自己個人究竟係壓到去幾前，你而係諗
自己個肚臍向你直腳嗰邊嘅大腿去到壓落去。反而如果你話俾我自己嚟講嘅話咧，我其實個腳咧，我擺到大約係呢個高度嘅啫，晾隻腳上嚟，然後我而家咧就可以控制自如啦。我可以去到做到盤骨前傾、後傾又得，我可以控制到自如，然後先至再向前壓落去。其實我嘅話咧，我係大約擺到呢個高度，我已經盡㗎啦。壓落去，肚臍向大髀方向放落去。嗱，諗嘅啫，其實放唔到嘅。咁如果人哋柔軟度好高嘅話，可能會放到啦。咁但係我就冇辦法放到落去㗎啦。但係我哋係咁樣諗住放佢落去，咁樣咧就已經係一個咧非常之好伸展後大腿嘅方法嚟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先，咁我哋咧下次咧再睇下有冇其他題目啦。咁又或者係你覺得有啲乜嘢嘅問題想問我嘅話，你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度同我咧去到一齊交流，大家傾下。好啦，我哋下次翻嚟再見，拜拜。